咁啊，翻嚟啦，我又翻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有人問我前兩個月做乜事潛晒水啊，唔見晒影啊。咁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測驗啊真係非常之忙碌嘅。咁啊，好多嘢要做啦。咁啊，我自己身體亦都有少少唔係好舒服啦，所以前嗰兩個月呢，我就一條片都冇整到。咁啊，大家見我把聲今日都麻麻地啊。咁啊，今日翻到嚟呢，就見到啦，出面多咗好多組合包啦。就即係意味住咧，又有新嘅活動出現啦。咁啊，呢個活動咧就賽季最佳球會 Toss 嘅。咁啊，呢個 Toss 咧就可以見到啦，嗰個包啦。咁啊，不過咧，我呢條片咧，我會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活動啦，同埋會俾啲 tips 俾大家嘅。第一個 tips 咧就係呢個免費組合包啊，一定要拎晒佢先。咁啊，唔好猶豫啊，拎晒啲免費組合包佢。咁啊，上個活動嗰啲咧，仲有2日可以拎免費組合包嘅。咁啊，跟住球員交換啦，見到好多交換啦，新嘅呢啲交換咧，大家都可以做下嘅。即係例如 Toss 呢啲，每日嗰個獎勵交換咧，一定要做嘅。咁因為咧，佢會坐底俾你一隻80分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啲球員交換，呢個就唔係好抵嘅，個人覺得。因為咧要用104換隻104，如果佢陣間俾啲104，你就蝕啦。咁啊，到呢個就要用106嚟換，如果你有啲106冇用嘅卡，你都可以攞嚟換嘅。跟住就到呢個我哋嘅 Toss 球員交換啦，咁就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今次咧就可以用金幣換不能交易嘅球員嘅，咁啊用不能交易嘅球員咧就可以走過去 Toss 呢個碎片嗰度去交換翻啦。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今次咧嗰個價錢咧，每一個分段嘅價錢咧又跌咗啦。咁啊呢啲所謂通縮咧，就係因為咧有更加高嘅球員咧就出咗嚟啦。咁啊今次最高係109嘅。咁啊不過今次啲109我諗應該都唔錯啦。咁啊呢啲交換咧，我就唔知佢嗰個 pack luck 係點嘅。呢度咧佢都冇俾個機率俾我啦，所以我咧就根本都唔知會唔會抽啲好嘢嘅。咁啊如果有人抽過嘅話咧，就最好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同我講啦。咁啊，仲有呢個錄音節奏咧，仲有得換呢啲球員嘅。咁啊，大家又係記得呢個一定要每日做噶，少咗一日咧真係蝕噶啦。咁啊，見到我抽咗3個80分啦，真係呢包都唔錯嘅。我有時都可以攞到啲可能94啊、95嗰啲卡王嘅。咁就睇下呢個活動入邊啦。咁啊，法甲每一日攞3張票券，我3張我今日攞咗啦，所以就冇啦。呢啲票券唔好買。咁啊，同過往一樣啦，打比賽攞代幣，跟住咧就攞獎勵啦。咁啊，有3種模式，不過咧要注意嘅咧就係咧，咁啊今次咧大獎係3隻馬斯查蘭奴啊，建議揀嗰個啦，其他嗰2個我就唔係好建議啦，除非真係好想用嗰啲，如果唔係我都唔多建議啦。咁啊，呢個係計15場勝利嘅。如果你唔想花咁多時間打呢個嘅話呢，你可以試下打3場實時進攻，或者淨打嗰啲 AI 比賽就算數啦。跟住到呢度啦，見到亨利呢，佢嘅屬性都非常之好嘅，128速度、120射門、120盤球嘅，又有好多特性啦。54腳，咁啊你見到呢，佢今次一啲屬性呢係出得非常之優秀嘅。咁啊一如以往啦，我都覺得呢張亨利嘅卡呢，應該咧就會係我哋嘅卡王啦。咁啊睇下馬高雲巴斯頓先，121速、125射門、55腳啦，又有好多種特性啦。咁啊要睇翻佢入邊嗰啲詳細屬性啦。不過佢應該雙前鋒好啲。睇下呢個奧維蘭先啦。咁啊54腳、131速度有跑者特性加嘅。見到咧佢咧就係54腳啊。跟住又有130速度，咁啊今次呢啲屬性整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射門我覺得咁低係因為俾嗰個12碼嗰個85分拖累咗啦。咁啊但係都唔會攞佢嚟射12碼啦，正常。睇埋呢個杜林先，杜林呢就加中堅啦，不過低高呢，我覺得佢做中堅會好少少啦。不過佢有少少矮啊，可能如果3個後衞嘅話就可以用到佢啦。咁啊到地攔截啦，跟住127防守、126體能。咁啊，都有104盤帶嘅，都非常之唔錯嘅。跟住咧就去到當拿龍馬啦。當拿龍馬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出色嘅現役球員啦，咁啊屬性都唔錯。迪比利都係啦，5腳敏鋭的觸覺，跟住
又跑得快，扭波又扭得勁。咁啊，睇下祖奧尼維斯啊，我就唔覺得佢會勁嘅。咁啊，因為見到佢啲進攻同防守好似兩邊都唔係咁好喎，咁就我就麻麻地建議啦呢個。不過見到佢4粒星花式技巧，有興趣嘅話都可以試下嘅。跟住咧就到謝拉特啦，謝拉特咧終於咧4翼足4花式啦。咁啊見到今次非常之多特性啦，自帶 Ronaldo Chop 啦。咁啊佢今次咧傳波屬性啊等等咧都俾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啊如果有用過佢覺得好用嘅話咧，都可以 comment section 同我講啦。跟住睇翻馬昆勞斯啦，一如既往啊3花式3翼足，咁啊嗰啲防守啊體能啊都係 OK 啦，我覺得。不過體能咧可能會有啲人覺得麻麻地嘅，不過佢係矮啲啊就唔好建議用啦。所以睇下呢個舒夫真高啦，舒夫真高咧終於咧都出到去到4個花式技巧啦，又有4個翼足啦。咁啊見到佢今次嘅特性都比得多啦。咁啊但係咧佢屬性體育咧就可能唔係好值117喎，所以咧就得即係就淨係300個碎片啦。咁啊，我遲啲有機會會試下用佢嘅。如果有用到佢嘅話，我都有機會會同大家拍翻條片講下佢到底點樣啦。因為如果我遲啲用到佢嘅話，我嗰陣時間應該考緊試，我唔擔保拍到片㗎啦。咁啊，記住呢啲即係每日都要攞呢啲出嚟啦。咁啊，呢個200個代幣先打到嘅。咁你可以點樣打呢？就係通過每日做呢啲所謂每日訓練啊，跟住咁樣啦。咁啊，仲有嗰啲未 unlock 嘅，我就覺得艾 Sir 嘅高爾好似抵啲喎。唔知大家點諗啊？咁啊，到呢啲咧，呢啲獎勵啊，呢啲任務啊，都係嗰句啦，做到就做啦，最好就做晒佢啦，因為都幾抵做嘅其實。有4個馬斯查蘭奴拎。睇翻呢個加時賽 section 啦，咁啊照舊 FCMTV 度咧。都係好建議大家咧睇晒佢去攞下鑽石啦。咁啊，不過我有陣時我冇時間啊，或者真係好厭惡就唔會睇咁多噶啦。睇埋活動啦，每日挑選。今次多咗個所謂賽季代幣啊，其實同以往嗰啲活動代幣係一樣嘅，即係同以前潑水節啊嗰啲你當係一樣嘅嘢啦。自由挑選每日做埋佢，價值挑選唔建議，球星選擇同埋呢個 TOT 選擇咧。我就對呢個咧就有啲保留嘅，因為咧我咧就始終咧我就唔知佢實際上嗰個 pack luck 到底係點樣啦。咁啊，如果有用到嘅話咧，都係嗰句喺 comment section 咧同我講下你抽咗啲乜嘢，同埋同我講翻大約抽咗幾多次，抽到幾多分嘅人啦。咁啊，同埋抽呢個拗呢個代幣嘅機率有幾多咧？咁啊喺 comment section 度同我講一講啦，可能。咁因為我都想了解下，即係整翻個 pack luck 嘅機制啦。咁就係啦，到轉會市場啦。咁啊，有人問話啲90分啊嗰啲咩時候賣咧？我咧就做咗啲 out pack 啊咁樣。咁啊，總之我暫時俾到嘅提示咧就係而家咧如果你賺到錢嘅話，你可以選擇買咯。其他我就唔係好知道啦。咁啊，不過我有個 Discord server 咧，入邊就好多投資嘅大佬嘅，我咧就會喺嗰個樓下 description 咧，就會俾埋嗰個 server 嘅 invitation link 俾大家可以入埋去嘅。咁啊，仲有啲91啊，啲包賺唔蝕91啊，啲90分，我見到啲人賣緊啊，我都有可能要問翻嗰啲大佬應該要咩時候買㗎啦。因為我都唔係好知啊，我覺得而家賣好似太快啦。咁啊〜咁無論如何都好啦，咁啊呢啲投資咧，我都建議大家即係有陣時都做下嘅咁樣，做下投資咧可以令到你嘅身家分分鐘翻到個倍嘅，咁啊可以買一啲好啲嘅球員啦。咁啊好啦，講解時間咧就到此結束啦。去到商店咧，咁啊睇下啲包啦，有個每日同訓包。咁啊，而家803、804咧就係值10個碎片嘅。我睇下抽啲咩啦。而家俾咗5隻基礎球員俾我哋啦。睇下額外嘅呢個抽啲咩先。我個機有啲叻啊！科特迪亞、象牙海岸啊，中場，跟住咧俾一隊唔知咩嘅俾我啦。咁啊，點知就嗰105嘅，
象牙海岸中場咧，我一開始咧，我以為係咪俾托尼咧？但係諗真啲，呢個活動好似冇嗰個托尼喎。咁啊，抽個科花拿值30粒碎片啦。咁啊，我都覺得呢啲包如果有鑽石都可以做下啦。呢啲包咧就即係如果去到 DR 嗰啲咧，就真係建議 DR reset 好多代幣嘅時候先至好買啦。